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紅樓密碼之星演紅樓夢》第90集。上集講到聲名顯赫嘅百年大族賈家，經過抄家之後，經已開始崩壞啊。最明顯嘅莫過於係莫彩，即係冇錢啊。話說兩位犯咗事嘅老爺，好快咧就要被派去偏遠嘅地區嗰度服刑。兩位老爺身嬌肉貴，而路途又遙遠啊。如果冇個錢傍身啊，恐怕死喺路中都冇人知啊。於是賈母史太君吩咐二仔，即係二老爺賈政打點銀兩，但係賈政竟然話老祖宗實不相瞞啊！抄家之後帳房空虛，恐怕調動唔到銀兩俾兩位老爺啊！賈母聽完之後大驚失色啊，心諗乜我哋屋企就去到咁嘅地步啦咩？然後諗咗一陣，做咗一個驚人嘅決定啊，就係分身家啦。佢決定將自己嫁入賈家呢幾十年儲落嘅一啲私己錢，無私咁奉獻啊，分俾屋企嘅家眷子侄。嗱，當屋企上下聽到老祖宗都未死，就已經要分身家，全部跪低啊，開住喊然後全部跪低，然後喊住咁話：子孫不孝啊，要老祖宗你咁樣操心，真係愧對列祖列宗啊！而賈母史太君就話：我嫁咗入你賈家幾十年啦，呢一啲私己，如果我仲攬住落棺材本嘅話，試問他日愧對列祖列宗嘅一定係我啦！你哋唔好勸啊！呢筆錢對我嚟講都只不過係身外之物，而家屋企有難啊，我理應係將呢筆錢係拎出嚟分俾大家渡過難關嘅。然後賈母就開始分配啦。佢話賈赦同埋賈珍兩個老爺即將要去服刑，我就將當中嘅每3000兩銀撥俾佢哋，每人得到3000兩銀啦。然後就去最寶貝嘅乖孫寶玉啦，亦都分到幾千兩銀。而至於佢最錫嘅鳳姐啊，佢心諗鳳姐自從抄家之後，經已身無分文十分可憐啊。於是亦都將3000兩銀分俾鳳姐。然之後就係重孫賈蘭啦，同埋其他嘅家眷子侄。呢度唔一一去講俾大家知啦。賈母分完身家之後啊，就同二仔二老爺賈政講啊：從今之後啊，我哋賈家今時唔同往日，以後我哋使錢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奢侈揮霍噶啦。當務之急就係你即刻去點算一下我哋嘅奴婢同埋下人嘅數目，應該留嘅就留低，用唔着嘅你就遣散打發佢哋走啦。仲有咁大座大觀園，當初起嚟就係為咗貴妃係返我哋賈家省親，而家貴妃已經係死咗而且大觀園入邊亦都冇人住，與其荒廢，不如就將大觀園封咗佢啦，至少可以慳翻唔少嘅人手啊。然之後亦都吩咐賈政係幾樣去節省屋企開支嘅手法。賈政就一一領命啦。賈母講完之後就帶住丫鬟去探鳳姐啦。因為鳳姐自從抄家之後由於已經係所有嘅私己錢俾官兵抄走晒啦，引發舊病復發呢幾日臥病在床分身家嘅事佢仲未知㗎。賈母就帶住丫鬟過嚟探佢啦。鳳姐見到賈母原本諗住起身請安嘅，賈母話：你仲病緊，唔使多禮啦。鳳姐見到賈母十分感激，十分激動事關抄家嘅時候順便揭發去放高利貸呢一件有辱家門嘅事。佢好驚賈母因為咁而唔再錫佢而家賈母特登嚟探病，即係證明賈母並冇放棄佢依然都係痛錫佢嘅。
鳳姐話老祖宗，我嫁咗入賈家咁多年，一直得到老祖宗你嘅信任同埋關顧，但係都係我自己貪得無厭，搞咗咁嘅事出嚟，真係冇面目見老祖宗你啦。賈母話過去咗嘅事就由佢過去啦，以後唔好再犯就得啦。你唔好咁擔心，好好休養好身體啦。然後就將分身家嘅分配咧，仲有3000兩銀咧，係撥俾鳳姐啊，講俾鳳姐知道。嗱，鳳姐本身就係一個見錢開眼嘅人嚟噶嘛，佢原本愁雲慘霧啊，面無血色，一聽到竟然分到3000兩銀啊！哇，喺嗰種開心法啦，真係難以用筆墨形容啊！成個人面色仲好似係紅潤咗唔少添啊！佢又喊又笑啊，不斷向賈母叩頭，話來生一定要做牛做馬，以報老祖宗你嘅大恩大德。嗱，眼前咁樣嘅鳳姐賈母史太君都係第一次見，都不禁係搖頭嘆息啊！嗱，好啦嚇，鏡頭一轉，過咗幾日之後賈赦同埋賈珍兩位老爺終於被派去喺邊境嗰度服刑啊！賈家上下送行完畢之後喺返回賈家嘅途中，經已收到消息話皇上有聖旨啊，話皇上施恩啊，將原本賈赦襲緊嘅呢個爵位原本係收翻嘅，而家就將呢個爵位係俾二老爺賈政去承襲嘅。嗱，賈政即係去回稟母親賈母啊，希望賈母開心翻啲啊！賈母聽完的確係高興嘅，不過佢同賈政講啊，佢話今次西職復還係皇上施恩，但係呢啲都係只不過係表面風光啊，幫補唔到我哋嘅任何嘅家計嘅。你要記住我之前同你講過嘅説話，我哋依然要謹慎，係緊縮咁過日子啊！希望可以好好休養生息，渡過此劫。嗱，好啦，於是乎接住落嚟，賈家上下全部都過住緊縮嘅日子啊！雖然都係錦衣玉食，不過對於一個咁高門大戶嘅主子嚟講其實都算係緊縮噶啦，比起以前真係大打折扣。嗱，唔止係主子下人都個個愁眉苦面啊！嗱，唯獨是係寶玉喎。嗱，自從抄家到而家佢好似冇 feel 咁嘅，無知亦都無覺。無知無覺嘅意思並唔係話佢唔知抄家嘅事，而係佢感覺唔到屋企嘅愁眉嘅愁雲慘霧對佢嚟講關佢任何咩事啊！事關寶玉自從失咗通靈寶玉之後，到而家其實一直都未揾翻嘅，只不過身體同埋個腦筋就比開始嘅時候嗰種嘅魂魄唔齊啊，渾渾噩噩係好咗唔少嘅。不過就冇咗以前嗰種醒目精靈嗰種轉數快嘅風采啊！間唔中都有啲係渾渾噩噩嘅時候嘅。嗱，譬如話而家賈家上下全部都人仰馬翻啊，愁眉不展，但係佢對於賈家是喜是落對佢嚟講完全都唔上心，好似唔關自己事咁嘅。終日只係拎住佛經同埋呢個道經打發時間。嗱，好似今日咁依然就係拎住佛經喺度自得其樂啊！不過就聽見有下人通傳話，經已出嫁咗嘅表妹史湘雲妹妹翻咗嚟探賈母史太君。嗱，寶玉同湘雲不嬲老友鬼啊，感情深厚噶嘛。佢知道之後心情都唔錯起上嚟嘅，立即去大廳啦。竟然就見到湘雲經已到咗啦，並且同賈母傾緊偈啊！佢離遠見到史湘雲神采飛揚，面色紅潤啊！湘雲妹妹應該係嫁得唔錯啊！
咁我就安樂晒啦。嗱，此刻史湘雲又擰轉頭，見到寶玉表哥啊，即刻上前寒暄問好啦。然之後咧，好快話題咧就去到咧佢嘅好閨蜜，即係寶釵姐姐嗰度，去問寶玉啊，寶釵姐姐一切都安好嘛？我有啲擔心寶釵姐姐啊。寶玉話啊，寶釵一切都安好。點解你咁問啊？點解你要有對寶釵姐姐擔心起上嚟啊？史湘雲話我聽講啊，呢段時間啊，薛家咧喺各地各處嘅生意咧，唔係執笠咧，就係頂陽。仲有啊，我聽講佢哋不斷咁樣變賣土地啊、農田、房產啊，好多店鋪咧，亦都係頂陽轉手。而家嘅薛家已經唔係當日富甲一方嘅薛家啦。我擔心啊，寶釵姐姐唔開心，所以我就問起上嚟。嗱，賈母喺側邊聽到啊，史湘雲咁講，就將薛家為咗要營救獨子薛蟠啊，幫佢打甩殺人嘅死罪，傾盡家財啊，變賣財產嘅事咧，講俾湘雲知道。湘雲聽完之後都不勝唏噓啊，似乎富甲一方嘅薛家咧，亦都開始係破壞，亦都開始咧淪落同埋崩壞啦。此時咧不過咧，湘雲咧就話，既然薛家係咁樣嘅情況，寶釵姐姐會唔會係受影響啊？嗱，賈母史太君就係話，寶釵啊，我呢個新抱啊，真係一個豁達嘅人啊，佢可以話係頂得住富貴，亦得耐得住貧賤。好嘅有一日，唔好嘅亦都係一日咁過。有咁闊達嘅心胸啊，將來應該都係一個有福分嘅人。湘雲啊，你就唔使替寶釵去擔心。湘雲話：既然係咁，就我就咧安樂晒啦。啊，仲有啊，頭先咧我喺出邊撞到鳳姐喎，我就同佢傾咗幾句啦。啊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鳳姐個人好似變咗唔少啊！以前嘅鳳姐講嘢咧，哇，乾淨利落，談笑風生，鬼鬼馬馬噶嘛。但係頭先我見佢講嘢咧，遲遲頓頓、甩甩啞啞，冇晒以前嗰種伶俐嘅風采啊！嗱，此時咧本來咧湘雲仲想講落去嘅，有下人通傳啊，就係二小姐迎春翻嚟探望眾人。咁大家嘅目光咧就望住大廳啦，見到正在行入大廳嘅迎春啊，見到迎春骨瘦如柴，面容憔悴啊。此時迎春見到賈母史太君，就衝埋去跪低開始喊住咁話：佢話老祖宗，之前我聽見屋企經歷抄家大難，本來我想早啲過嚟翻嚟探望老祖宗你嘅，奈何相公話我哋賈家行緊衰運，驚我翻嚟沾染咗衰氣，所以就唔俾我出門口啊！賈母話：咁點解你今日亦可以翻嚟娘家啊？迎春話：前日聽見皇上將我哋賈家嘅世跡復還，相公話似乎我哋賈家又未至於咁衰，於是就准我翻嚟探親。嗱，此時賈母佢不嬲都對於迎春嗰個丈夫叫孫紹祖啦，嗰種忘恩負義嗰種勢利嘅見風使利嘅做法不嬲都好不似嘅。聽完迎春咁講賈母心諗世間上竟然有咁勢利咁憎人富貴厭人貧嘅人，唉，真係替迎春唔抵啊！此時鳳姐見到賈母似乎唔多高興，就諗住發揮佢嗰種輕輕鬆鬆打圓場嘅拿手好戲啊！佢話好咯，既然今日湘雲妹妹同埋迎春妹妹都翻到嚟賈家，我哋應該開開心心至真。我哋賈家好耐冇試過咁人齊啦！嗱，話口未完
全場鴉雀無聲啊，個個咧都垂頭得意啊，尤其是係賈赦嘅同埋賈珍嘅兩位夫人啊，佢哋心諗啊，你呢一句啊，好耐冇咁人齊，真係腰心腰肺啊！兩位老爺前幾日啊先至咧被咧係派去偏遠嘅地方服刑啊，而家又何來啊人齊之理啊？嗱，此時嘅賈母咧，似乎咧亦都有少少唔多高興鳳姐咁樣講噃，都開始黑面啦。唉，鳳姐真係正所謂人衰行路打到褪，佢啊而家咧正時開口及着你，唔衰嗰樣啊都唔揀嚟講啊！好在此時有人咧就話過幾日係湘雲嘅生日，不如我哋咧一齊咧幫湘雲咧慶生啊！咁賈母先至有翻啲笑容啊！佢話好。鴛鴦啊，即係佢嘅貼身丫鬟。鴛鴦，你就打點100兩銀，置辦咧幾圍酒席，我哋嗰晚咧開心心咁過一晚。嗱，此時啊講錯嘢不得人心嘅鳳姐，仲唔趁機會閃咩？仲唔趁機會閃咩？費事俾人覺得係唔順眼啊嘛！嗱，好啦，幾日之後咧，湘雲咧就生日，咁當晚咧賈家嘅女眷咧亦都係陸續入座啦。正喺大家咧把酒言歡，有人就提議行酒令，即係咧先搖骰仔，睇下咧輪到邊個咧就要作首詩或者作首詞，甚至咧講句成語都得嘅。嗱，去到鳳姐。唉，鳳姐頭先已經話佢啊嘛，人衰行路打到褪啊嘛，輪到鳳姐啊，竟然又講錯説話，唉，真係有少少神憎鬼厭。嗱，此時咧同時都係在座嘅寶玉咧，就冇你哋咁好氣啊。原本嘅寶玉咧最中意行酒令嘅，作下詩作下詞咁啦，而家咧佢完全冇晒興趣啊。佢就同妻子寶釵講啊，話要去後院嗰度咧行一行，散一散酒氣。於是就貼身丫鬟襲人就陪住寶玉少爺，就去後花園嗰度行一圈啦。點不知行下唔覺意就行咗去林黛玉生前住嘅瀟湘館啊！寶玉咧就勾起啦對林黛玉嘅思念之情啊！襲人就醒目啦。怕咧少爺觸景生情啊，就拉住就話少爺，不如我哋都翻大廳啦，老祖宗應該係等緊你啊！寶玉就話無妨，我入去望一望，我望完我就走噶啦。嗱，行到入瀟湘館，竟然突然間聽見隱約咧有女子嘅喊聲喎。嗱，寶玉同埋襲人咧都打咗一個突啊，尤其是係寶玉啊，佢心諗一定係黛玉妹妹啊！前嗰排我已經聽見鳳姐咧話喺後院撞到黛玉嘅鬼魂啊！呢個喊聲一定係黛玉妹妹嚟噶啦！今次終於有機會俾我見到黛玉一面啊！於是乎二話不說衝入黛玉生前嘅睡房嗰度啊！佢對住空氣講啊，佢話林妹妹，請你唔好怪我負心啊！由頭到尾我都係身不由己，任人擺佈嘅。林妹妹，你千祈唔好怨我恨我啊！然之後突然間哎呀一聲咧，哇個頭好痛啊，就踎咗喺地下抱住攬住個頭放聲大哭啊，嚇到襲人都唔知點算啊！佢一路咧就問少爺有冇事，一路喺周圍望，唔通真係林黛玉小姐鬼魂現身嗱，係咪黛玉鬼魂現身呢？由於今集嘅時間到啦，我哋交由下一集先同大家分享啦。去到呢度唔好急住熄機住，尤其是咧你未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嘅，請你幫我做一樣嘢啦，就係用你小指頭按訂閱呢個掣，因為你嘅訂閱等於支持同埋鼓勵噶啦。我哋嘅頻道咧係最需要咧就係呢樣嘢嘅，然之後按埋側邊嘅鐘仔，之後有新片上，你自動就會知噶啦。然後咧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呢一段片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